出差到惠州，經過呢個僑新路呢，啱好要食呢個晚飯，咁我哋就揀呢間團記大排檔。咁其實可以睇翻啦，店內嘅環境呢就冇咩講究嘅，不過呢就係勝在有空調。咁第一道菜呢，就先上呢個原汁椰子燉雞中嘅。咁打開蓋呢，嗰種椰子肉香都係有嘅。咁湯底呢，就係屬於嗰種比較清甜，雞肉呢，就係鮮香味嘅。不過呢，佢價格係要40蚊。咁我覺得椰子燉雞40蚊係有啲貴嘅。咁第二道菜呢，就係呢個清蒸雞。咁喺某點評網上呢，就推薦係第一嘅，果然冇錯。攞到上嚟呢，自己撕開個保鮮膜就比較有呢個儀式感啦。一掀開個保鮮膜，撲鼻而嚟呢，都係嗰種藥材嘅香味。咁冇問到老闆呢係邊種雞，咁外觀上睇呢，呢隻雞呢就個頭呢就唔大嘅。咁我覺得食雞呢就原隻蒸，成隻撕開，咁可以最大保留翻呢個肉汁嘅唔流失。咁你哋睇下啲雞啊，哇幾誇張啊！食起身呢，佢嘅味道係屬於呢個鹹香味嘅，咁完全係唔需要豉油嘅。咁我就屬於個完美黨嘅福音啦。咁原來呢依邊呢點雞呢就係會送翻個豬腸粉嘅，咁同廣州嘅豬腸粉係有區別。佢哋依邊嘅豬腸粉呢就係屬於呢就比較腍一啲，咁牙口唔好嘅朋友呢就係會比較中意嘅。咁再沾一沾呢啲雞油一齊食，碳水得嚟又有肉味又有油香。不過呢就係最好就要趁熱食，因為呢凍咗呢味道就實在麻麻地。咁第三道菜呢，就點咗一個蒸餃嘅，但我哋唔知佢哋會送豬腸粉，咁呢就韭菜餡呢，就冇咩特別，咁就我建議大家唔好點啦，咁就唔係幾好食。咁啦，依家呢，就食飽飽翻去瞓覺。咁我係舒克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